千篇一律㗎啦。如果大家有翻教育多年，都係紀念耶穌降生，講下耶穌故仔係嘛？講下馬槽啊，講下博士啊咁係嘛？即係好多時我哋都冇去再一次去反思下究竟聖誕節嘅意義係乜嘢係嘛？我哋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啦，係嘛？耶穌基督嚟到世上好低調嘅，係咪啊？佢冇話俾你哋任何人聽，係咪啊？佢唔係咁張揚嘅，係咪？佢降生當然我哋感恩啦，係咪？但係咧今日咧，你留意好多教會嗰啲信息咧，都係有啲錯誤嘅，特別係咧有時啲圖畫咧啊，耶穌降生個 baby 咧，隔籬有生個博士嘅，你有冇留意到？點可能同時有博士咧？冇可能。博士嘅時候，耶穌係小孩子啊，你明啊？記得啊？係咪？耶穌嚟嘅時候係嬰孩，係咪先？但係咧，你到博士嘅時候咧，就係小孩子，啱唔啱啊？所以係兩個冇可能同時出現嘅。但係而家啲畫咧係咁嘅，但係都冇人質疑過喎。你哋有質疑過？冇啊！唉，聖誕節都開心咁啊！即係大家都唔去睇真理聖經嘅，咁即係今日咧聖誕節即係嘅來臨啦。咁我誒照例又要講下耶穌故仔啊啲咁嘅，但係呢之前同大家分享過啦，呢個唔其實真係唔係咁重要嘅。最重要就係話你明唔明耶穌降生為乜嘢先？你有冇做到先？你有冇回應過先？如果冇咧，你呢個慶祝咧係對你冇意思嘅。我知同大家分享過係咪？冇意思嘅。即係嗰個，我同大家講到，令人討厭嘅耶穌，我哋做，可能就好討厭耶穌嘅，咁你慶咩祝啫？耶穌教你啲嘢唔聽，你話呢啲唔啱我，唔啱我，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反思嚟嘅。今日同大家講嘅題目咧，就係因為唔好再講聖誕節啲嘢啦，因為講幾次啦。講第二個題目，嗱，巴拿巴、保羅大家都熟啦。嗱，今日講嘅道咧，你留意下喎。今日講嘅道咧，唔係真理嘅道嚟嘅。搞錯啊！咁講乜嘢啊？有冇真理啊？你話講巴拿巴同保羅，我問你先，你覺得有冇真理講？即係講大衛同哥利亞有冇真理？即係就話，哎呀，大衛同哥利亞因為神保守，呢啲係你作嘅啫，好多古仔作嘅。因為咧，耶穌講嘅説話先係真理，明唔明啊？嗰啲先係真理，我哋一定要聽。但係呢啲古仔咧係見證，係一個好行為見證，明唔明啊？唔係一啲真理嚟嘅，大家要分辨喎。今日講到咧就係同你分享見證，聖經好多見證嘅，明唔明啊？好多好嘅見證，但係見證咧係鼓勵我哋點樣去行道，就唔係真理，明唔明啊？嗱，所以佢明喎，因為真理一定係神嘅説話先係真理，同埋咧係關於神嘅嘢講嘅嘢先係真理。人嘅做嘢咧係俾我哋一個見證，明唔明啊？所以聖經好多故仔噶，但係你唔好當真理咁講喎。哎呀，嗱，所以咧你咁咧就可以得救噶啦，你咁咧就可以掂啦。哇！呢啲就係即係你即係話上綱咧就錯嘅。嗱，巴拿巴同保羅咧，我點解同講？因為你巴拿巴同保羅係一個幾好嘅 partner 嚟㗎，係咪？即係好好個夥伴。咁巴拿巴係咩人嚟嘅？大家知唔知啊？巴拿巴咧喺呢邊咧先要講嘅《使徒行傳》11章啊，喺24節就講巴拿巴名啊，大家讀到嘛？24節係咩啊？巴拿巴原是個好人，出聖靈充滿，大有信心，於是有許多人歸服了主，係咪啊？嗱，巴拿巴係咁形容巴拿巴嘅，啊，佢係一個有能力嘅好人嚟嘅，係出嚟充滿嘅喎，係咪？大有信心嘅喎，仲咧佢可以即係都嗰個能力咧，令人去歸服主嘅。嗱，知道巴拿巴邊個喎？係咪？即係巴拿巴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佢可以為神做工嘅。咁其實同保羅冇關嘅，大家明唔明啊？保羅有咩關係？嗱，保羅大家知邊個啦？保羅掃羅係咪？保羅以前係好熱心去逼迫教會噶嘛，係咪先？逼迫教會，咁逼迫教會咧，後來喺大馬色就見到神嘅顯現係咪啊？於是咧就咩啊？
於是就轉變咗啦，係咪？開頭就眼盲咗啦，係咪？啊，哈利亞就叫佢係咪啊？就幫佢醫眼啦。話哇呢個係逼迫教會嘅喎，點可能幫佢啊神啊？係咪？放心啦，我叫佢做嘢嘅。嗱，保羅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人，嗰度係一個應該係好難俾人接納嘅人嘅。保羅啊，係咪啊？你以前咁樣害教會，你而家話改過，你信唔信啊？會唔會臥底？啊，再害多啲都唔定喎，所以個個驚係嘛？你睇下你好唔好啊？係咪？嗱，所以我睇翻幾段經文咧，俾大家睇下先。《使徒行傳》咧9章23至30節，多天火大馬色嗰啲嚇，即係呢度再後邊啲㗎啦。咁啊，嗰度啦，我哋都話唔睇啦。過了好些日子，猶太人商議要殺掃羅，但他們的計謀被掃羅知道了，他們又晝夜在城門口要殺他。他的門徒就在夜間用湯匙把他從城牆上除下去。掃羅到了耶路撒冷，想與門徒結交，他們卻都怕他，不信他是門徒。唯有巴拿巴接待他，領去見使徒，使他在路上怎樣看見主，主怎樣向他說話，他在大馬色怎樣奉耶穌的名放膽傳道，都述說出來。於是掃羅在耶路撒冷和門徒出入來往，奉主的名放膽傳道，並與說希臘話的猶太人講論辯駁。他們卻想法子要殺他，俾門知道了，就送他下該撒利亞，打發他往大數去。嗱，呢度睇到咧，掃羅嗰個經歷咧，就其實都嗱，佢喺大馬色咧，同啲門徒都有相交嘅啊，因為哈利亞之後即係覺得佢會主啦。咁咧就因為咧，因為佢咁樣反教法咧，係好大鑊嘅人。對於傳統嘅猶太教啊，哇！你呢個咁熱心，即係好似今日如果一個好有名嘅牧師，佢又轉咗唔信耶穌，信佛教嘅譬如啊，哇！好大鑊嘅人，好多人都會受影響嘅。哇！呢個人真係如果一條殺啊，唔掂啊，呢個人咁樣嚇，即係咁嘅意思。所以咧就殺個掃羅。再走啦，喺啲門徒幫佢逃走啦。咁啊，翻去耶路撒冷嗱，佢想與門徒結交，雖然佢曾經大馬色接納佢係嘛，但係都驚回答佢。你話啫，我唔信，我知道呢個人逼迫教會，我唔信，唔信佢門徒係咪啊？寫得好清楚啊！嗱，仲有巴拿巴接待佢，我有咁嘅問題啦。巴拿巴點解接待佢咧？你有冇諗過？個個都唔接待佢噶啦，個個都覺得呢個人唔好掂啊，呢個人都唔知咩背景或者點啊。巴拿巴咧係個好人係咪啊？令人充滿，佢有好有能力嘅人，佢做咩接待保羅咧？做啲少數人係咪？佢接唔接待佢喎？仲帶佢去見使徒喎？係咪？咁俾佢有申訴嘅機會喎？如果唔係你都冇機會講嘢，你都唔睬你嘅啊！因為咧巴拿巴帶佢去使徒。因為使徒如果話 OK 咧，大家接受噶嘛，係咪啊？明牧師話得喎，咁個都佢 OK 或者個接受啦，係咪？如果明牧師話唔得，哇個都唔好掂我啦，係咪？所以咧，保羅咧，即係呢個嘅俾機會佢出嚟咧，係透過巴拿巴嘅。巴拿巴係一個真係咩人嚟睇嘛？係咪？咁啊，於是咧，掃羅咧喺耶路撒冷同啲門徒開始有啲來來往啦，接納佢開始接納少少啦，係咪？因為使徒話 O K 就入去啦，咁慢慢發覺佢咧係 O K 嘅嗱，睇咗經過時間驗證嘅喎，唔係話你話我悔改信耶穌得乜啊？唔係喎，聽下奉主嘅名放膽傳道，呢班人猶太人辯論，佢想一啲殺佢，頂門之後咧就又要帶佢走啦，係咪？即係佢講嘢咧。係有能力去駁斥咗其他啲教嗰啲咧，所以啲人話哇呢個人都 OK 喎，接納佢係咪？唔係話無端端接納佢喎，係有即係悔改之後係有行動生命見證嘅，唔係話我悔改咗咯，你接納我咯。特別呢啲係咁之前係咁犯咁大嘅罪嘅人係咪？
之前係殺啲門徒嘅喎，即係殺啲信徒嘅喎。而家忽然間又好翻，你話即係你點信咧？所以咧，佢係一個幾乞人憎人嘅，所以成日俾人殺。嗱，你睇下嗱，咁佢之後咧就去咗大數啦，就冇交代大數點咯。會唔會啲弟兄會接入去咧？唔知係咪啊？翻大數啦咁啊，大數即係我諗，如果你係大數嘅弟兄姊妹，你會點？都唔好埋身啦，係咪？多事不如少少啦，係咪先？係咪啊？即係好似姚生一樣啫嘛，係咪啊？我都服侍你啦，因為你呢個曾經咁嘅背景，雖然你話喺呢度啫，但係好啦啊，因為佢之前喺大馬色圖到姚生都一樣啊，係咪啊？佢大馬色圖其實啱啱唔知道佢啊嘛，如果佢姚生有圖到大數去，咁結果一樣嘅，因為嗰度冇巴拿巴噶啦，因為巴拿巴係呢個人咧，巴拿巴做呢個角色係好難嘅，佢差唔多要好認識保掃羅先至夠膽去幫佢係咪？如果唔係幫錯咗個大鑊，即係我即係如果我巴拿巴算啦，少個無謂搞咁多嘢係嘛？因為我做呢樣嘢咧，我要付出代價嘅，知唔知啊？有咩事我孭飛嘅，你制唔制？係嘛？譬如我舉住呢個弟兄姊妹，如果佢做得唔好啊，我大鑊嘅喎。啊！我居然去做執事，我都要傳到人，哇！乜咁嘅見證㗎，乜咁嘅嘢咁嘅衰態係嘛？所以啊，即係巴拿巴都係一個幾有眼光嘅人。好啦，嗱到第二段咧，《使行傳》11章22至26節咧，就搞俾你聽下，睇下有咩信息嘅喎。讀一讀啦，第2節開始，這風聲傳到耶路撒冷，巴拿巴出去，走到安提阿為止，他到了那裏，看見神所賜的恩，就歡喜，勸勉眾人，立全心志，恒久靠主。這巴拿巴原是個好人，被聖靈充滿，大有信心，於是有許多人歸服了主。他又往大數去找掃羅，找着了，就帶他到安提阿去。他們足有1年的功夫，和教會一同聚集，教訓了許多人。門徒稱為基督徒，自從安提阿起手。嗱，你睇下，掃羅喺大數有咩作為？係咪？掃羅大數可能係喺度侍奉啦嚇，但係人哋唔會俾機會你侍奉嘅，你明唔明啊？你點咧都冇嘅，因為實在係冇信任。所以冇一個伯樂咧，掃羅係出唔到嚟嘅，得唔得？你睇下，即係自從四人反死咗之後，啲人就四散啦，係咪？傳福音啊嘛，係咪？啊，有呢個腓利啊，傳福音咧，就有啲人咧就開始好多人信耶穌啦，咁咧又啲風咧傳到教會當中啦，哇！好多人話我哋要派啲人去要幫助啲信徒喎，係咪？就派咩啊？派巴拿巴。所以巴拿巴都幾有份量啊，唔係話咁求其一個，佢係一個職業聰明人。巴拿巴去到咧安提阿呢個地方，去嗰度咧見到神嘅恩賜就歡喜，你係眾人立志行事，恒久信主，靠主，同埋咧叫好多人歸咗主，係咪啊？咁你話啦，巴拿巴咁嘅能力，咁咪繼續做嘢咯，係咪？繼續我侍奉，繼續喺度，係咪啊？同埋咧係我嘅榮耀嚟嘅啫。係巴拿巴帶咁多人信主喎，明唔明啊？巴拿巴去到其實教會安提阿度，又可以幫弟兄姊妹。佢做乜掃羅咧？有冇諗過？即係你會唔會掃羅？你當自己先啦。你喺度侍奉到好多人啦，信咗，你應該好開心自己。我繼續帶教會嗱，點解有冇諗起有一個好屬靈嘅人可以幫手咧？因為佢，但係啲咁咧就會搶功勞喎，弟兄姊妹明唔明啊？一個叻嘅人揾個叻嘅人幫手咧，就係好大忌嘅，知唔知啊？明唔明我意思啊？你個叻個人揾個渣人幫手冇所謂啦，係你渣人幫手係咪？所以呢個真係人性嚟嘅，即係你一個叻嘅人揾個叻嘅人咧，就真係好大鑊。
特別如果叻過你添，叻過你仲大鑊係咪？咁咪即係咪自己揾自己笨？如果我係要功名嘅，我要佢哋嘅，我就梗係唔揾你啦，我梗係揾佢渣嘅，慶祝我嘅榮耀啊嘛。嗱，巴拿巴就係一個咁嘅人咧，你明嘛？佢去大數揾掃羅喎，專登去大數嘅人，呢個係一個咩人咧？即係佢以神嘅國、神嘅義為先嘅人，唔係為自己嘅榮譽為先啊！如果以人嘅角度咧，哇！我呢個名牧師，哇！我見教會咁好，梗係我啦，得唔得？我冇揾到名牧師嚟同我一齊合作噶嘛？咩咁傻噶？巴拿巴就嗱，呢個就係我哋學習嘅地方就係呢樣，即係呢個係一個見證，好見證。巴拿巴係一個好人，唔知咁啊，佢係一個好為主嘅國去諗嘅人，佢覺得掃羅係一個人才嘅，所以佢專登揾掃羅。掃羅嗰陣時可能真係冇嘢做，因為你冇咗機會咧，人哋唔會俾你，唔俾你嘅。你即係唔好諗住，唉，我主有冇人理你嘅，因為嗰啲長執嗰啲全部啲全部都唔會接受呢啲咁嘅人，係咪啊？你特別係唔同佢嗰個咩係嘛？即係譬如我哋啲咁嘅人咧，呢啲教會嗰啲係唔會推薦你入，你都會揾你去講嘢，係咪先？因為呢啲都唔係個人，係咪先？係嗰啲真係含真理嘅時候，覺得咦，掃羅真係有真理又有知識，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為神國嘅工人，明唔明啊？揾到啦，就帶安提阿，係咪？一語功夫嚟嘅，教一同進進，教佢咗好多人嗱。巴拿巴覺得保羅係一個人才，所以佢一齊去侍奉神，去希望教會，所以你教會又好希望啦。希望到咩啊？門徒之後，基督徒係安提阿喺手啊！呢、這個係好佢哋咩？咁多地方有信徒，但係喺安提阿，啲人覺得呢係基督徒啊！哇！呢、這個真係證明佢哋教導佢哋嘅生命覺得好，係咪啊？掃羅同埋呢個巴拿巴兩個合作，佢一齊去侍奉咧，個效果出嚟就更加大。呢、這個就係謙卑啊！呢啲真係為神嘅國神嘅義嘅，唔係話我自己嘅榮譽，係你明唔明啊？係咪？所以咧，掃羅就係由呢個時候先開始有機會侍奉神。嗱，雖然咧，你記得聖經咧，大馬色嗰個路上咧，就話呢個係我用人係嘛？係咪？冇講幾時喎？咁留意啦，冇即刻用佢喎。啱唔啱啊？掃羅喺度等喎，喺度等喎，係咪？喺大馬色又俾人殺走，佢又生又等，係咪？又俾人殺又走，有個大數啲偏啲㗎嘛，係咪啊？冇人理你，咁你咁佢大，即係如果你掃羅點諗？你掃羅點諗？嗱，呢個冇講幾耐喎，冇講緊幾年喎，冇講幾年係咪？即係你掃羅點諗？神啊，你又用我，咁我而家我又裝備好自己啦，係咪？啲人又唔接納我，咁我點咧？嗱，呢個都係我哋市民嘅心態嚟嘅。可能你裝備好自己啦，都唔用我嘅，我都冇嘢做嘅，我坐喺度，係咪？點咧？嗱，呢個就係我哋要學習啦。神嘅時候未到咧，你要忍耐等候，係好難學嘅。掃羅真係好難學，掃羅冇有才華，冇有能力，佢想侍奉神，但係冇機會，冇人俾機會佢，係咪啊？係神感動，我諗係神感動啦。巴拿巴去揾下掃羅，嗱，唔係掃羅揾巴拿巴喎，譬如係咪啊？係巴拿巴被感動去揾掃羅，掃羅之後意思就係出去一齊做工，發揮佢嘅能力，佢嘅屬靈嘅能力，係咪？所以即係有好多嘢咧，我哋心思喺教會都一樣嘅。喺教會裏邊，你見到啲弟兄姊妹邊啲係成長嘅，你嗰個伯樂有啲好似巴拿巴一樣講咗出嚟，唔好驚佢。哎呀，呢個好叻喎，唔得啊，揾到出嚟叻過我點點？呢個唔掂啊，呢個唔聽話係嘛？唔係按真理，唔係睇成個嘅意咁啦，係咪？你估掃羅聽話？
好簡單問你個問題，掃羅聽唔聽話？掃羅係好執着真理人嚟嘅啫，掃羅啊，所以唔係等於，我揾你啊，掃羅揾出嚟啦，你就聽我話，呢個係你諗嘅喎，掃羅都有自己嘅睇法係咪啊？所以後邊都知啊，後邊都知㗎啦嚇，即係巴拿巴唔介意，主要你係興旺神嘅國，按真理我就唔介意，係咪啊？即係好似施洗約翰係咪得？係咪？施洗約翰話耶穌必興旺，我必須查，係咪啊？唔係話我係施洗約翰喎，咁威咩？耶穌喺度搶晒我啲啊！受浸咪唔得點？即係唔係咁啊？因為你明白神嘅國，你咧，你記住唔好你自我為中心，你要以神嘅國嚟為中心，咁你先至係聖經嘅教導。嗱，差派啦，嗱後邊咧《使行傳》13章1至5節咧，就係講差派係咪啊？睇得嗰度咯，係咪？在安提阿教會中有幾位先知和教師，就是巴拿巴和稱呼巴結的西面，古利奈人路求，分封之王希律，同樣的瑪念並掃羅，他們侍奉主感謝的時候，聖靈說要為我分派巴拿巴和掃羅去作我照他們所作的工。於是禁食禱告，按手在他們頭上，就打發他們去了。他們既被聖靈差遣，就下到西流基，從那裏坐船往居比路去。到了撒拉米，就在猶太人國會堂裏傳講神的道，有約翰作他們的幫手。嗱，之後咧慢慢有引證咧，聖靈係咪啊？喺呢班嘅領袖當中，去感動佢哋，要差派邊個啊？巴拿巴同保羅，指明係咪啊？所以保羅就出嚟啦。一唔係巴拿巴同路求咧，一唔係巴拿巴同西面咧，定係要保羅咧？嗱，掃羅咧，呢個就係神嘅咩？神嘅時候到嘅時候咧，覺得你 OK 咧，佢就用你啦。留意下個排名喎，係差係邊個啊？巴拿巴和保羅係咪啊？巴拿巴行先㗎，巴拿巴掃羅係咪啊？巴拿巴因為先係領袖咧，佢帶掃羅，所以掃羅係跟住佢尾嘅，係咪？最初喎，嗱，記住啦。係啦，於是咧奉聖靈差遣就差遣佢哋咧就去咗去成日傳道啦，係咪？使行傳14章9至12節嗰度咯。他聽保羅講道，保羅定睛看他，他有信心，可得住，就大聲說：你起來！那人就跳起來，而且行走。眾人看見保羅所作的事，就用呂高尼的話大聲說：有神藉着人形降臨我們中間了。於是稱巴拿巴為丟斯，稱保羅為希耳米，因為他説話領手。嗱，留意呢度咧，就有一個講咧。你覺得開始個主角係邊個啊？唔係巴拿巴咯，留意到啊，係保羅。慢慢巴拿巴嗰種跌低咗喎，你睇呢度。同埋我問你啦，巴拿巴行嘅神蹟啊？問你個問題先，正經保羅咧，哇！你睇明唔明啊？保羅出嚟咯喎，勁過巴拿巴喎，係咪啊？咁個神蹟都行唔到，咁真係擺明就係高低啦，係咪啊？呢個保羅行神蹟喎，係咪啊？定睛睇佢醫咗人喎，於是咧啲人話：哎呀，呢個神啊咁樣啊！嗱，呢度同學咧。於是稱巴拿巴為丟斯，佢哋當佢哋嘅神啦。保羅為米希耳米，呢啲唔使知嘅咩神，呢啲唔使佢知嘅，明唔明啊？名啫，即係知係最後一句得噶啦。因為他説話領手，得唔得？即係話呢個係大過呢個，唔會啊？明唔明啊？即係你唔使查噶啦，係咪啊？係咩意思啊？呢個係丟斯，保羅係希耳米，點解？因為咧保羅領手，即係大啲啦，係咪啊？所以唔使理啲咩神啊，咩查識唔使查噶啦，呢啲冇意思㗎。只要知道就話，人哋覺得咧，保羅係大嘅，最大，保羅領手啊！嗱嚟到我死啦，
巴拿巴和保羅，你唔知保羅和巴拿巴咯？大家明唔明啊？你係巴拿巴係點啊？你係巴拿巴點啊？開唔開心？梗係開心啦，係咪先？我帶出嚟嘅，你而家要我跟住你。嗱，正常就唔開心嘅，正常啊，我啲人性啊，哇！我帶出嚟，而家仲威我，咁我佢咪企啊？我要喺攻擊你，或者我話你得，人就咁噶啦，開始互相攻擊啦，開始。保羅唔得嘅，保羅咩？呢個就人性，但係咧見到係冇嘅，因為佢大家都屬於人，以神嘅國為先，你明唔明啊？邊個守邊個理唔緊要，最希望神嘅國啦。呢個咧就係我基督徒要學習，唔好將自己放最高，將神嘅國放最高，放低自己嗰個地位，明唔明啊？神嘅國興旺，巴拿巴就開心噶啦。呢個巴拿巴嘅心，就唔係話喂你知道咁樣啊？我唔同你做嘢咯，你走你做咧，我做我咯，唔係咁啊，即係明唔明？都一齊做嘢喎。但係咧，你見到聖經講咧，似乎咧開始全部集中喺保羅身上啦，之後巴拿巴冇嘢講啊，咁啊，巴拿巴好似都唔角色存在啊，覺得會唔會啊？好似巴拿巴佢係一個附屬啊，即係已經變咗係保羅講嘢多，全部幫保羅講嘢，已經角色轉咗啦。嗱，呢個咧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對巴拿巴好大挑戰，對保羅都好大挑戰。嗱，如果保羅咧，好似我哋正常咁諗咧，即係我個人咁諗啊，我都會驚巴拿巴唔開心喎，明唔明啊？我咁樣做巴拿巴唔開心喎。但係保羅嘅做法就係佢唔理，佢唔理邊個開唔開心，佢話我做成工作啫。嗱，呢個就係即係屬世人，因為咁樣做嘢。你成日諗人嘅諗點諗？哎呀，巴拿巴唔開心啊！哎呀，我不如唔做啦，不如你講啦，巴拿巴我唔講。嗱，呢啲咧就唔合真理，係咪啊？屬靈人咧應該係以神嘅國為先，唔係話睇人嘅。嗱，所以咩叫睇人嘅情面，因為睇神嘅情面咧，好多嘢呢啲要諗嘅喎。如果神要你講，你話唔好嘅，我講晒俾，不如俾阿巴拿巴講下啦，係咪？神嚟講，講你講啦，你唔使擔心咩嘅喎，係咪？你唔係討人喜悅啊嘛，你討神喜悅啊嘛。嗱，呢個真係又可以學習功課。好啦，做一段啦，《使徒行傳》55章30至41節，讀埋一段啦。嗰個些日子，巴拿巴說：可以回到從前宣傳主道的各城，看望弟兄們境況如何。巴拿巴有意要帶稱呼馬可的約翰同去，但保羅因為馬可從前在旁非利亞離開他們，不和他們同去作工，就有人不可帶他去。於是二人起了爭論，甚至彼此分開。巴拿巴帶着馬可往追保羅去，保羅揀咗西拉也出去，同弟兄把他交在主的恩中。他們就走遍敘利亞、基利家，堅固眾教會。嗱，呢度咧講到巴拿巴同保羅咧，終於分開咯喎。點樣分開咧？嗱，呢度要諗下喎，我要叫呢啲係呢啲見證幾好人，大家諗下。好好地服侍係咪？為咩分開？就為咗馬可。馬可，你知咩事啦？佢都話明啦。從前我哋去做嘅時候，馬可忽然間就走咗啊！做到一半走咗，就走佬啊，係咪？呢個人信唔過，係咪？我唔要佢，保羅係咪？就好執着保羅，我唔要佢。巴拿巴就話唔係啊，佢咩啫，都俾機會佢啦。嗱，巴拿巴係嘛？嗱，所以你睇咧，兩個人性格唔同嘅喎。巴拿巴就好中意去栽培、去提攜、去幫人，係咪啊？係咪啊？係嘛？嗱，所以佢覺得馬可雖然咁啫，俾機會佢啦，係咪？都繼續係咪？保羅就好執着嘅，係咪？唔得，我要求嚴謹嘅，係咪？你曾經犯過錯就唔得，除非你改過啦，唔係我唔接納你啊。但係最後你睇翻聖經咧，保羅都接納馬可嘅喎。你留意下佢叫唔帶咩衫俾佢係嘛？係咪啊？即係保羅都覺得佢接納翻我，即係唔係話即係你有即係保羅話你有你除非你見證啦，唔係我唔接納你嘅。嗱，呢個就保羅嘅執着。巴拿巴就用信心，我覺得佢得嘅，俾機會信啦。即係佢昔日
巴拿巴就保羅一樣，蘇羅啊，我覺得你 OK 嘅，所以我俾機會你去做，係咪啊？所以今日俾馬可嘅機會你做，呢個就呢個巴拿巴為人嘅做法，咁係咪好咧？咁保羅係咪唔好咧？嗱，呢個就冇啱錯嘅，但係大家覺得啱，係咪？保羅對呢啲嚴謹你就啱嘅，作成嘅工作點會求其其話，忽然間做下唔做㗎？唔得㗎嘛，係咪先？所以後來佢栽培提摩太係咪啊？保羅即係呢啲係忠心，即係所以咧兩個嗱，即係喺屬靈上面咧，就算大家係一個屬靈人咧，大家有時候啲嘢不同意見咧係正常嘅，所以話起咗爭論啊，唔係爭拗喎，爭論啫喎。但係你記住話唔係嗌交啊，係大家觀點不同嘅喎。我基督徒都好多時都不同啊，你唔可以話咁，哎呀唔係，即係不可以傾。咁即係，但係咧，大家嘅爭論冇結果，唯有就唔緊要啦，大家分開做啦，開始分開做係咪？係咪？巴拿巴就帶住，保羅就帶住得拉，係咪？咁即係話喺我哋侍奉當中咧，我哋都會遇到啲情況都唔定嘅，明唔明啊？有時啊，即係不同嘅理念咧，你係冇得揀一齊做嘅，唔係話錯啱錯喎，理念啊，係咪？我中意做多啲傳福音嘅，我唔係嘅，我中意做多啲教導嘅，咁你做冇錯啊，冇錯㗎。咁咪做福音咯，你唔可以我幫你傳福音，我冇呢個感動啊，我中意教導，咁啊分開冇嚟㗎，唔係話哎呀你哋兩個柒好啦，你哋教好啦，係咪？所以教咗好多支派係嘛，一就宣道，一啲又要點樣使徒係嘛，即係大家觀點，呢個唔緊要嘅，主要就係喺神裏邊咯，係咪啊？好啦啊，自從呢度之後咧，你睇翻聖經咧，15章之後咧，全部都係講保羅㗎啦，巴拿巴好似嗰度都冇人提。我都覺得好奇怪，點解巴拿巴冇人提嘅咧？係嘛？之後講啦，冇講到巴拿巴喺佢嗰度有咩特別嘢喎？冇喎，聖經冇講，全部冇，全部都係保羅係嘛？保羅喺邊度？邊度？即係保羅嘅角色咧，係全部突曬出嚟啦。巴拿巴咧已經係慢慢好似消失咗啦，喺聖經裏邊係嘛？佢角色完咗好似嗱呢個咧就係我哋真係要深思，我哋侍奉神嘅人咧。我哋唔係話永遠都係咁風光嘅，明唔明？唔係永遠都話大家都係你好哈利路亞，你係頭啊，你係咩？成日都好高位啊，過咗站未？有時你一落翻嚟嘅時候，可能第日高過你嘅時候，你咩心態先？哇！我同牧師，我講道嗰陣聽，忽然間你呢個又係出嚟又我講，又話公佈道會有好多人信主啊！真係好似同我嗌，即係同我打對台喎，唔得，我要講啲嘢先。佢講呢度唔得嘅，佢就貪人啫，係嘛？呢啲嚟啦，係嘛？嚟啦，呢啲就係我哋基督徒要小心，因為人性咧就係會係嘛啊？譬如我帶你教會嘅，咁多人，忽然間我走咗之後，第二個嚟，仲多人啲，搞錯啊！少人啲好啊，啱啊，即係我點啊嚇？你少人啲啱啊，所以就揾個渣啲接班啱啦，啱明唔明先啊？做一樣嘅公司一樣係咪啊？我做得唔好，我升個咩啊？升個渣啲。咁你知道我嘅叻係咪啊？如果升個叻嘅，乜你同我打係咪？你走之後，哇！業績升咗10%喎，即係證明你渣係咪？明唔明我先啊？但係啲私心啊，我走之後冧啦，係咪啊？係咪啊？嗱，你冇啊，或者唔掂咧？好多人咁啊，喺教會裏邊都一樣嘅。好多人係唔係對嗰啲真係善良嘅人咧，其實係撳住佢嘅，因為你出嚟咧變得我無聊，係咪啊？譬如講聖經，你講得聖經咁樣，你有第二個講聖經叻過你嘅咧，死啦！你坐地位企嘅嚇，梗係話佢唔得，呢個唔講呢個啊，所以我講好多呢啲就係呢啲就係人性咧，喺教會裏邊出現好多啲，所以咧喺保羅同巴拿巴呢個例子咧，我哋有一個好嘅提醒見證，呢兩個人都係好好嘅見證，一個係被人厭棄嘅人，
一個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佢點樣為神嘅國、神嘅義去考慮成盤嘅計劃，係咪？佢係去叫保羅出嚟，佢知道保羅好叻嘅，明唔明啊？巴拿巴知道好叻嘅，佢唔怕佢搶佢光芒，佢唔怕佢搶佢地位，佢最緊要就係興旺神的國。嗱，今日我哋弟兄姊妹咧，我哋都要學習呢個功課，即係見到弟兄姊妹如果能夠興旺神嘅國、神嘅義咧，我哋應該鼓勵支持，去揾佢更加用佢，就唔可以撳。今日教會咧，你留意有真係有乜毛病？咁毛病，你唔聽話，你講嘅嘢唔啱聽就撳你。點解唔可以？即係可能呢個好愛主嘅喎，可能嗰個教會話你唔啱聽，撳你係咪？啱聽咧就誒上嚟。咁呢個唔按真理喎，呢個按人嘅喜好得唔得？嗱，所以咧唔係咁簡單嘅。咩叫先求他的國和他義？呢啲嘅字咧唔係口號嚟嘅，係實際行動，係好多生活上嘅嘢係有呢啲嘢，係咪？嗱，巴拿巴就係先求他的國他義，係咪啊？就算我比保羅超越又如何咧？明唔明啊？會攻擊嘅。攻擊就呢啲已經唔得啦，啲生命已經唔掂啦嚇。好啦，仲有喎，雖然我同保羅大家意不合，理論上保羅應該聽我講噶嘛，我帶佢出嚟㗎。你哋而家同我哋對係嘛？即係理論上咧，阿巴拿巴可以扮人渣嘅喎，係咪？可以話我帶出嚟喎，你而家咁啊，但係咧冇啊，巴拿巴冇以身份地位去壓保羅話誒，得聽話唔聽我話你保。冇良心啊，咁嚇冇。你睇下，即係呢啲係呢兩個男人真係一個好嘅榜樣，好榜樣。啊，巴拿巴雖然佢係喺聖經裏面好沉着，但係咧佢個角色好重要。如果唔係佢咧，保羅出唔到嚟，真係好多時候係一個人咧就可以將好多嘢挽回晒，係咪？所以聖經有冇例子啊？你覺得？聖經有冇例子啊？神揀摩西係咪？係咪？點解摩西喺曠野嗰度都做乜嘢？係咪？80歲啦佢，80歲出嚟做咩嘢啊？做嘢80歲，仲去埃及，仲要帶佢去曠野添啊！你真係有冇命啊？有冇力啊？120歲都可以早去上山。呢啲即係如果神個機會一嚟咧，你就要預備好啦。啊，所以我成日都話啦，成日都話，哎呀，我都羨慕神啊！有冇機會啊？而家咁樣咩時候啫？弟兄姊妹，唔使擔心。正話咩啊？人若自潔，除非自己的事，就必作貴重的器皿。你如果真係想做神嘅器皿咧，你第一樣嘢就要做自潔。如果唔係咧，你就唔使知嘅。你想做咧，你自己想做咩做咩啦，冇分別嘅，唔緊要，你做咯，係嘛？嗱，所以咧透過今日咧嚇，即係臨近聖誕節咧，我哋討論下呢個巴拿巴同保羅咧，就俾大家了解一個喺教會裏邊生活裏邊嘅見證好多故仔，但係咧我呢啲唔係真理，因為你有咩真理係咪？有咩真理？冇真理喎。係咪？因為即係我哋好難講一個話咁就等於咁啦，冇嘅，係咪？譬如話真理就話是又說是，不是不是，你信你咯，好清楚。但係呢啲咧係兩個人嘅關係咧，係俾我一個好見證。喺古仔嘅就係生活見證裏邊咧，我哋去學習佢哋點樣去為神作工，點樣去付出代價，點樣去唔理自己嘅名譽地位，以神嘅國、神嘅義為先。嗱，呢個真係就係睇聖經古仔嘅咁嘅意思喎，係咪？你睇大衛哥利亞，你唔係睇見有啲咩真理嘅喎？你唔係大衛一定贏哥利亞嘅喎？你記住明唔明意思啊？你話哎呀，但我係大衛所以贏哥利亞，你講嘅呢個係一個古仔嚟嘅啫，只不過係佢當中有啲咩嘢教導你咧？你學習嗰個依靠神個心就係咁，好嘛？好，我哋祈禱。
親愛天父，感謝你啊，寶貴聖經啊，咁啊嚟緊嘅都係有聖誕節，係使人歡喜快樂嘅日子。但係讓我哋呢班屬你嘅人能夠明白你嘅心意啊，即係唔係單單慶祝，亦都唔係一個循例嘅一個嘅讚美感謝。我哋真係由心裏邊去思想反省下，我哋對神嘅認識，我哋即係係咪行喺你嘅道中，我哋係咪討你喜悅？求你幫助我哋，讓一切榮耀頌讚歸於神。祈禱奉耶穌寶貴聖名，阿門。